抄到隱藏啦！耶！我哋而家嚟睇下呢個隱藏係點嘅。OK。誒，我發現一個唔好嘅地方。我發現一個唔好嘅地方。咩啊？你有冇發現到啊？咩唔好？ OK，就係呢個佢着住拖鞋嘅，佢着住拖鞋嘅。佢個角色係着拖鞋，本身嘅拖鞋嚟噶嘛。記得有得個不得。佢嗰啲角色係着拖鞋。我冇諗到我會着拖鞋喎，仲以為佢會同智障一樣着一啲出街嗰啲鞋。星辰。仲以為佢會同智障一樣着嗰啲出街嘅鞋，原來係着拖鞋嘅。你拍片咯？我拍咗啦，我拍緊啦。我哋睇下先，我會送埋呢個嘢好好。錯唔錯？我就最中意佢前面呢個翅膀，好似配色係送嘅，同智障嘅配色一樣。之後係兩個大耳朵，冇智障咁誇張，智障好似個牛角包。好似冇得染色。來不及啦！係啊，智障全部都係冇得染色，同埋咧佢同智障係唔一樣嘅白色頭髮。染色。係噶，係啊，佢個頭髮係白色噶。頭髮啲，同埋後邊呢個頭髮好中意。有啲彩色嗰啲光啦，同埋係一條邊，之後係佢有啲喺呢個隱藏咧係碎片嘅，即係咧佢有個佢嗰啲滾動啊呢啲啊，有啲頭啊嗰啲都係嗰啲拼嗰啲碎片，之後咧，我發現咧，佢有個小彩蛋，睇住啊！如果你有隱藏，你就發現有個你一直跳嗱，你睇會有一個呢個，之後佢係一個彈金幣咁樣嘅，可以彈嚟彈下，你可以俾你玩。個隱藏就係差唔多咁樣啦。拜拜，咁今日就拍到呢度啦，拜拜。